早前喺泰國換咗一個寶珠蛇嘅保溫杯，大家睇下呢個粉紅色盒係咪好靚呢？係啊，佢有手柄嘅。當日佢係用車厘子飲品嗰個系列先至可以換到嘅。呢個係即棄飲管嚟嘅，佢當日送嘅。仲有個不鏽鋼嘅飲管同加長器。呢個杯佢係有手柄嘅，好方便，拎住會方便啲啊嘛。佢係由黑色同粉紅色組成，好少女，同埋佢個底部係有個墊膠。佢呢度頂部有個碌掣嘅，咁就冇咁容易咧會打晒啲水會流出嚟咯。咁佢側邊扭開呢度係我哋插飲管嘅，都有個加濕架。佢打開咗之後，真係好大嘅個容量，仲用316嘅不鏽鋼添。大家去泰國嘅話，可以睇下換唔換到啦，因為